一時口快，你真係當我3歲細路仔咩？我睇你係身有屎。我由始至終都係只愛你一個，我就係講嚟啲玩笑話，就係啲玩笑話。咁你咪生落嚟咯，到時候去做親子鑑定咯，你敢唔敢先？你嘅意思係乜嘢啊？你嘅意思係乜嘢啊，哥哥仔？即係叫佢個小西瓜生落嚟，生落嚟咯，係咪？到時候去做做親子鑑定咯，係咪？咁啊，真相大白咯。喺度好啊喺度姐姐死嚟煮有咩用啫？係咪？啊姐姐啊，做乜嘢親子鑑定？我身體又冇好，你做乜嘢咁樣？知道你俾咗電話就係龍寶你老公帶啊，姐姐。姐姐，其實你明唔明你老公嘅意思啊？你老公叫你嘅意思係影響唔到你身體噶，到時做親子鑑定你可以唔使做噶，就係你個 BB 同你老公做噶咋，唔影響到你身體噶。你明你老公嘅意思嘛？我冇想咁後生生細路啊！你咁樣擺明就冤枉我，你嗰啲思想就好似60年代嗰啲人一樣咯。咁你話我聽啦，結婚唔生細路，你喺微信同佢講，因為你有咗，要等好脹，仲問佢啜唔啜添，全交埋落嚟喺度解釋。你死啊！你個叻女！姐姐你有咗都同家公講，仲話你冇同家公打教針添，講都冇人信有冇啦。素質啊？有冇素質啊？有我依家冇素質啊？身體又冇好，又食中藥，我都係唔想要嘅呢個 BB 生出來唔好點好咧？咁你咪你知唔知生落嚟咯。食藥？你知唔知食藥對 BB 有影響噶？食中藥係調理身體㗎。食藥都係有個嘢嘅話，我身體冇好，有乜嘢辦法？中藥係養生㗎，你識唔識㗎？你可以去問翻你個醫生啊嘛，你之前食咗嗰啲會唔會對嗰啲有影響嘛？萬一生出來係畸形冇點好咧？萬一你去問醫生，你問咗未？嗱，一般6個月就可以定型㗎。畸形嘅話，醫生會開張紙建議你落嘅，會引流你嘅。我之前有感我親戚就咁啦冒畸形感冒藥係對肚裏面係冇好嘅感冒藥。其實我覺得咧，你老公其實對於你呢個係與唔係嘅話咧，其實我覺得你老公係已經對你冇乜嘢啦。佢而家係唔想。多謝姐姐，你唯一可以洗多謝白嚇。你唯一可以洗白嘅就係呢個 B B 同你老公做親子鑑定，你唯一洗白嘅機會就係呢個機會啫，冇其他係咯，機會㗎。係咯，姐姐。佢冤枉我，你以為我真係唔知道咩？其實你係想要細路噶嘛？你就係俾我發現咗你哋呢一嘢，又驚個細路唔係我嘅，而家喺度狡辯。你得唔得冇捕風捉影啊？嗰隻蛇肯定係你㗎，你咪係你係邊個㗎？你真係咁至罵晒我，我有乜嘢辦法？你真係好冤枉。其實我覺得呢個哥哥都仲係比較理性嘅。嗯，我都係上網睇到食感冒藥對身體又唔好，對嗰啲又冇好，所以我就冇敢啦。到時生出來點好？姐姐，你再解釋下邊個犀利啲嗰句説話？其實唔單止好多人想知，我都想知其實呢句説話點樣嚟？係咩意思啊？即係點樣頭腦發熱會發熱到邊個犀利啲咁咧？係咯，佢發現到同我家公探討呢啲問題啊，我哋唔係啊？點解你會講呢啲嘢我覺嘅？得係多謝用我細細嘅最你啊！大奇觀就係呢樣嘢。當時係誤會嚟噶，誤會一時口快，一時十棍嘢個。嗰句説話係佢問你㗎，唔係你講嘅，唔係你口快嘅姐姐。真係誤會嚟個。你唔好講唔係啊誤會，我想問下你解釋下咪 OK 啦。其實如果你冇誤會都冇用㗎啦。多謝你文香入書誤會啊，冇人信嘅，冇人會信係誤會。大家成年人，如果冇試過，睇。點知邊個勁唔勁啊？係咪先啊？我真係冇記得，我做乜嘢會講出嗰種話，我真係冇記得啊！我係 put 咗咗網上個文字個。少賢姐姐，你幫幫我咯，我肯定冇講。你唔使睇。咁你無啦啦絕啱嗰啲咧？絕啱，唔好意思，你姐姐你上嚟嗰間係求助咩啊？我沙聲對唔住啊！咁你啱先下邊個後生仔咪講想求咗？助嘅就係同我老公復合，係咪姐姐？
係，就係叫佢冇同我離婚，好好過日子。咁你點解要即係你做開嗰啲嘢，叫我老公原諒你，我冇係佢亂冧嘢啊嘛。我冇多謝你一直等你做過。咁你點解要同阿家公絕啱啊？我真係冇做過，都係誤會。我真係想解開呢個咁冇做過點解誤會會講。得出嘅？你成日都講誤會，但係講出嚟嘅你始終解釋唔到嗰啲咁嘅誤會，你叫人哋點信你啊？阿梁仔公公呢個道我不解宜釋下咯。唔開。我解釋，我點解釋啊？我沙邊個要幫佢哋嘅姐姐解釋啊？我沙聲啊！姐姐，我嚟，我解釋過啦。姐姐，你話誤會係需要解開，咁你要揾啲證據出嚟，你要說服人哋解開呢個誤會先得㗎。我哋而家全部人都誤會㗎，我哋全部人哋叫你幫佢解釋啊！你話啦，你話俾我聽啦。正常嘅話，屋企人傾偈會講呢啲嘢嘅咩？有邊個同佢家公會咁冇距離感嘅咧？同外人都唔得啦，係咪？我老公都有時都唔好意思講啊。我真係冇記得，我當初做乜要咁講啊？你飲大咗咩嗰日？我當時發錯咧，我好似係打電話俾你個。你講呢啲嘢，邊個信啊？啲人傻嘅，你真係。喂，咁啊又對唔到我話你發俾你老公嘅，啊問我老公啊，我老豆勁啲，還是你勁啲咁啊？係嘛？姐姐嗰句説話分明係你老爺發俾你噶啦，又唔係你發嘅。其實好多人都會講嗰啲噶啦，嗰句話又唔係我講噶。咁佢講過嚟，你點答？唔係啊，好多人都講呢啲嘢，同邊個講啊？冇知，我嘅就冇知。我家公發俾我個，可能佢發錯啦。咁啊，我哋話俾你聽，佢咁你點回答呢啲姐姐？你頭腦快啲，你點回答啊？佢咪話唔好用手指用個嘴咯。即係你絕啱。點解釋？好多人都會同家公講嗰啲個。係你你係第一個啦係成個中國係你一個人。我諗你係為數不多㗎。你快啲講。我諗你係為數不多嘅一個，你唔好即係話其實呢好多個人啊。嗱，你等下先，你等下先，你個姐姐，你有冇男人啊、女人喺度嘅？打個一，你會唔會同你家公講呢啲嘅？嗱，連都上嚟啊！係一家人，講嗰啲好正常啦。咁如果我問你細妹，可唔可以啜下你點啊？你傻鳩囂嘅，正常人講呢啲話嘅咩？你唔使咁摸火，哥哥。唔火事唔發生喺你身上啫，講啊呢啲嘢。哥哥對唔住啊，哥哥。家醜不嫌外揚，本身嚟咗佢啦想講咧就要連上嚟，係咪？佢想既然佢想醜嘛，咪大家都知咯，係咪？姐姐，我逼，好多女人都係咁樣咦，我講噶覺得你呢啦個。成一排瓜子啊！佢喂，你唔好侮辱晒所有女人喎。冇肉冇講。哥哥呢啲咁嘅女人唔要得嘅，嚟咗佢我啦。一個女人咋，你唔好侮辱我啊！事唔發生喺你哋身上，呢啲你哋可以唔係係解釋下係咁呢個唔係叫污辱真係到你身上就係你比我仲火遮眼，我睇啊！影響晒啲女人喎，你估啊？